雪內啊！我係純也。純也，今日拍你最中意食嘅動物餅喎。你又唔好講咁多，有想快啲食啊！好啦，咁我哋而家咧就同大家講下我哋買咗咩味先啦。首先咧就有呢個紫菜味啦、原味啦、白朱古力味啦、朱古力味嘅。咁好啦，純也，你想試食邊一隻味先呢？食呢個紫菜味。好啦，咁我哋而家咧就快啲開嚟試食咯。好香紫菜味啊！嗱，大家其實咧應該都食過呢個動物餅啦。呢個動物餅係我哋細個係勁中意食呢個動物餅啦。好啦，你攞一塊出嚟。你估下你攞到咩動物？呢個咩動物 ？Polar bear， 你俾大家睇下。純也攞到呢個 Polar bear 啦。咁咧佢每一盒動物餅咧後面咧都有介紹啲唔同嘅動物啦。咁咧佢咧就係想啲小朋友咧一路食住一路學一啲唔同嘅英文啦同埋中文嘅。純也，你覺得點啊隻味？超好味，10分滿分俾100分，好好味真係。同埋咧，佢呢個紫菜味咧唔會太濃啦，好啱小朋友嘅口味啦，咁就可以當餅咁食咯，又健康咯。好啦，純也，咁下一樣我哋不如試食朱古力味啦。好。咁朱古力味你想試黑朱古力啊，抑或白朱古力先咧？黑朱古力先啦。好啦，咁純也咧就想試黑朱古力，咁我咧就開呢一個黑朱古力味先。係朱古力味咯。咁咧。我哋打開一聞咧，第一下咧我就覺得有啲似熊仔餅嗰個原味朱古力味咁啦。咁咧大家可以睇到啦，咁佢裏面咧都係一塊塊嘅。咁呢個朱古力味嘅動物餅同普通嘅動物餅嘅唔同之處咧，就係佢咧呢個每一個動物餅後面咧都會有少少朱古力黐咗喺度嘅，但係前面咧都係有一啲動物嘅名嘅。好啦，成日你試一塊啊！咁我啱啱試咗呢個朱古力味同呢個紫菜味咧，咁我覺得佢哋唔同之處就係甜鹹啦。同埋咧，佢呢個朱古力唔會太濃啦，好啱細路仔食咧，佢可以健康啲咯。咁同埋咧，佢呢個鉀細照加鈣同埋 DHA 啦，所以係非常健康，好啱細路仔食嘅。好啦，咁純也你試完呢個朱古力味之後，我哋就試下一樣咯喎。好，下一樣你揀啦。你下一樣我想試原味。好啦，咁你開啦。好香喎，好香啊！呢個原味。嗱呢個咧都係好香嘅呢個原味。咁純也你而家試一塊評價一下先。咁啱啱試完呢個原味之後咧，佢嘅牛油味好香啦，相比起朱古力味就冇咁漏啦，就唔似食朱古力食幾塊就會停。咁呢個咧就可以食都唔停口啦。好啦，純也咁快，我哋咧就嚟到最後一盒咯喎。咁我哋而家咧就快啲試食呢一個白朱古力味先。咁佢呢個咧就係冇字啊，係呢個魚嚟嘅。咁純也咧而家試食呢個白朱古力味咧就唔同其他味咧，咁佢呢個咧個餅上面咧就係冇字嘅，同埋咧佢呢個白朱古力味咧就同黑朱古力唔同啦，就唔係有層朱古力黐咗上面，而成塊餅就原本就已經係有白朱古力啦。佢呢個白朱古力味好濃啦，咁就唔係大人嘅朱古力味，而係細路仔嘅朱古力味啦，即係唔係苦而係有甜味咯。呢個都幾好味嘅。好啦，純也，咁你話咁快咧就試食晒呢4款味啦。咁你可唔可以話俾大家聽，你覺得呢4款味裏面你自己最推介邊一款味咧？最推介就係紫菜味同埋朱古力味。我中意食呢個紫菜味嘅原因係因為我本身中意食紫菜啦，所以我都幾推介大家食嘅。而朱古力咧我都係本身中意食咯。朱古力味係唔係苦而係甜，所以我都推介細路仔食呢個。同埋咧，因為我呢個紫菜味由細到大都食啦，所以呢個食落去好有童年回憶咯，所以我就係額外幫佢加翻嘅。好，咁話咁快咧，我哋今日咧就已經試食晒4款唔同口味嘅動物餅啦。咁我哋今日我準備咗2包唔同口味嘅動物餅，我而家變俾你睇先。咦，真係喎，變咗出嚟咯！呢個係咩嚟㗎？呢個都係動物餅嚟嘅喎。咁純也，我哋而家快啲試咯，好唔好？好，我而家試食咗呢個先，你知唔知有啲咩唔同咧？唔知啊，呢啲唔係一樣嘅咩？唔係，呢個係俾 BB 仔食嘅喎。哦。你唔記得咗我哋以前細個成日食嘅咩？係咩？我唔記得咗咯。我而家想快啲試食啊！你快啲開啦！耶！快啲開，快啲開！我哋而家試食咗呢個先。好似嗰啲魚仔餅啊！咦係喎，好印字。咁呢一個咧同頭先嗰啲就唔同啦，頭先嗰啲咧就一塊塊啦，但係呢一個咧就好似魚仔餅咁樣咧，佢裏面係通窿嘅咯。咁呢個係基於俾 BB 仔食嘅原因，所以佢就清淡啲冇咁濃啦，同埋呢個係好脆㗎。真係㗎。好脆㗎！好啦，咁純也咧啱啱就試食完呢一個味啦，咁我哋而家咧就開埋呢一個味試下咯喎。呢陣紫菜味咯。呢個咧嗰啲味好濃嘅牛奶同埋雞蛋味，好似嗰啲小饅頭，
所以呢個係好清淡、好適合俾 BB 仔食，同埋呢個係餅嚟嘅呢個。好，咁話咁快咧，我哋今集咧就已經介紹晒咁多款唔同口味嘅動物餅啦。咁純也咧最中意食咧就係呢個紫菜味啦。咁唔知大家最中意食係咩味咧？咁如果大家咧都想測試下自己中意食邊一隻味嘅話咧，不妨咧都可以買嚟試下嘅。好啦，咁我哋呢條片咧就差唔多啦。如果中意我哋呢條片咧，就記得 like 同埋 comment 啦，最緊要梗係 subscribe 我哋嘅 channel 啦。好啦，咁我哋下條片再見，拜拜。